同大家 walk through 一下，究竟 co-living 會係點樣咧？好適合可以作為一個分租嘅角色，喺租務上面咧都有個幾唔錯嘅回報喎。但係間屋會唔會其實唔適合俾人住嘅咧？咁我哋一齊去睇下咯。咁呢間屋入到嚟咧，其實同一間正常嘅屋咧，其實冇乜太大分別嘅。應該有嘅設施都有啦，有冷氣機啦、洗手間啦、衣帽間啦。第二間房啦，都有自己嘅冷氣機遙控開關、冷氣機同埋乜嘢咧？洗手間。好啦，咁第三間房啦，有冷氣機啦、衣櫃啦，都有洗手間嘅喎。洗手間分開咗，房間同埋冷氣都分開咗之外咧，仲有呢個櫥櫃嘅地方啦。我哋見到咧，每一個櫃都有密碼鎖嘅，咁所以咧食具啊、餐具啊，或者甚至乎食物咧，都可以擺喺裡面，係一個安全嘅 locker 嚟嘅。咁有啲咩係共用嘅咧？就我身後嘅廚房啦、爐具啦，同埋呢個廳嘅地方咧，都會係共用嘅。一般咧，我哋會幫我哋嘅業主安排埋一啲基本嘅家具，例如係每間房嘅床啊、書台、書凳。咁客廳咧，我哋就會安排電視機、呢張簡單嘅 sofa 同埋餐台，咁就可以安排分別地出租俾唔同嘅客人㗎啦。咁好多朋友都會問咧，究竟 co-living 有咩好處、咩唔好處咧？咁試想一下咧，喺 Berwick Aliwa 呢個 estate 一間3房嘅屋，大概租金咧500零蚊一個星期度啦。但係咧，如果變成 co-living 嘅 design 嘅時候，我可以分別租俾3個獨立嘅人士，而每一個咧佢嘅租金可以大概係300蚊嘅時候，其實我個租金已經超過咗50% 嘅升幅㗎啦。咁當然啦，呢件事情唔係單方面嘅。我哋做 co-living 嘅時候咧，我哋都有啲起初嘅成本需要擺落去嘅。例如我哋頭先提到，我哋會建議業主預備啲基本嘅家具、sofa、台凳、電視同埋床等等。咁呢啲都係一個前期嘅投入嚟嘅。租務嘅過程裏面咧，我哋都會建議咧業主去提供翻咧水電、網門等等嘅一啲 common utility，咁呢啲亦都係個費用嚟嘅。但係計算咗呢啲嘅時候，其實個租務咧亦都非常之可觀㗎。co-living 會有 risk 咧，咁當然一定會有嘅。所以咧，我哋喺特別租務嘅時候咧，我哋要去篩選好適合嘅租客，我哋 set 一啲 house rule，咁大家要遵守呢一啲規則。今日我同大家分享到 co-living 呢個 design 啦。之前喺 Facebook 有分享過，而家實際同大家睇過一次啦。咁有啲朋友問喎，咁呢間屋會唔會第時好難變成正常嘅租務，或者去賣出去咧？其實呢間屋嘅設計咧，我哋睇翻個 floor plan，同一間 family house 其實係一模一樣嘅，除咗多咗一個洗手間之外。咁所以咧，作為一個 family house 時，我要出租去或者去賣出去嘅時候咧，反而有個 advantage，因為咧通常係3房3套廁咧係好少可喺一啲正常嘅屋裏面見到嘅。咁而呢啲對一啲家庭嚟講咧，確實係一個賣點㗎。畢竟朝早爭廁所都係一個頭痛嘅地方嚟㗎嘛。咁咧今日同大家分享到 co-living 呢一個收租神器。咁有興趣了解多啲嘅，可以睇翻我之前嘅 Facebook post， 或者咧可以直接同我聯絡，我同你度身訂做一個 one-to-one property investment solution， 一個物業投資嘅方案。咁我哋今日睇到呢度先，拜拜。